有冇咩角色你覺得今年會多啲人扮？鏈鋸人咯，絕對係鏈鋸人。雷傑咯，近排呢姐嗰套戲上咗，應該成街都係呢姐。我見身邊都好多 friend 沉咗船。有冇啲説話想俾嚟緊準備萬聖節夜晚出街玩嘅人？吃分咯，注意啲，我要嚇你。做足安全措施咯，因為俾人嚇啊嘛，我會好驚噶嘛，之後費事俾人嚇到對心臟唔好咁樣咯。嚇死人咩？個心離一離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嚟緊萬聖節會唔會去玩啊？會啊會啊，會去邊度啊？我會同 friend 去開 party room 咯，公園同佢一齊。會去迪士尼嗰啲。本身係諗住約 friend 嘅，但係暫時仲未話真係約到。會啊會啊會。OP 或者蘭桂坊。覺得今年會最多人扮邊個角色？鏈鋸人咯，絕對係鏈鋸人。雷傑咯，蜘蛛俠、火焰。近排呢姐嗰套戲上咗，應該成街都係呢姐。我見身邊都好多 friend 沉咗船。應該係鏈鋸人嗰個女仔咯，我唔記得佢叫咩名。遊戲有人會扮嗰個 K-pop 嗰個獵魔嗰套戲嗰個鬼咯。你如果喺萬聖節，你會中意做客人嗰個啊，定係俾人嚇？即係佢就算係嚇我，我諗我都係個反應都唔會好大咯，即係開玩笑咯。嚇人嗰個，我都係你會點嚇人？大嗌。唔多啊！俾人嚇我喊嘅。我之前試過去 OP 嗰啲 Halloween，俾人嚇到喊。做客人咯。俾人嚇。佢有呢個癖好啊。唔得嚇我會唔得，我唔可以俾人嚇，我中意嚇人多啲。俾人嚇嗰個，因為我冇呢個膽去嚇人。但係你唔驚嘅，如果人哋嚇你？驚啊！但我嚇人我都驚。唔好埋你啊！我嗌㗎。應該都有聽過啦。其實7月14同埋萬聖節都係差唔多性質啦。你覺得點解啲人唔慶祝7月14，但係佢會慶祝萬聖節咧？我覺得萬聖節係偏向歡樂多啲咯，即係可能盂蘭節大家都係想嚴肅啲去對待啲咯，跟住萬聖節可能大家都係出去玩咯。7月14嗰個係真鬼節嚟嘅，即係萬聖節係比較真係唔係好恐怖嗰種咯，但係7月14嗰個係嗰種真係有鬼嗰種。鬼啊！第一啦，啲人驚，同埋第二西方嗰邊，香港始終崇西嗰邊。7月14係中國嘅節嘅日子咯，但係萬聖節係西方㗎嘛，西方嗰啲通常都比較開放，就會玩呢啲。可能商業味濃啲，咁就會出嚟玩。鬼故或者人哋講得多咯，即係安全啊嗰啲。但係我唔係話好信，但係 Halloween 大家可能都會 gathering 啊，去鬼屋啊嗰啲。就可能一班人會好啲。萬聖節係個節日啩，7月14應該唔算節日吧？佢應該純粹係我都唔知咩嚟㗎。咁你有冇啲説話想俾嚟緊準備萬聖節夜晚出街玩嘅人？吃分咯，扮靚啲咯，大家。注意啲，我要嚇你。開心就好。因為俾人嚇啊嘛，我會好驚噶嘛，之後費事俾人嚇到對心臟唔好咁樣咯。嚇死人咩？個心離一離啊！ enjoy 玩得開心。注意安全。